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呢間叫做康福養生會所啊。咁我咧就嚟體驗下呢度嘅消費嘅服務啦。咁首先咧呢個康福養生會所咧，佢入邊個裝修風格咧都幾新淨。然後咧入去消費咧仲會送2個大堂項目嘅。咁佢哋啲美容師嘅衣着咧都幾好睇嘅。咁仲有咧入到房咧去按摩咧啲小姐姐嘅手法都幾細緻啊！咁然後呢，佢哋嘅整體質素咧都幾好嘅。咁佢個大堂呢，仲有嗰啲養生茶啊，嗰啲咩去濕茶呢都幾好飲嘅。咁仲有嗰啲雞蛋公仔出前一丁呢，水餃呢都幾好食嘅。咁然後仲有啲自助水果啊、自助小食呢，都幾正嘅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呢就帶大家呢入去睇下呢度係點樣噶啦。跟住行到嚟前面呢，就見到呢有條斜路咁樣噶啦。咁啊呢度上去，咁啊見到有電梯啦。咁啊呢撳 lift 上2樓呢就 OK 噶啦。咁佢一出到嚟呢，左邊呢度就係門口啦，就入去啦。咁我而家入去就見到咧，佢入邊嘅前台嘅環境啦，就好大個梳化嘅。咁啊，大概咁上下啦，仲有佢呢個價錢表啦。咁啊，略略睇一睇啦。仲有一間足浴房喎，呢間足浴房都 OK 噶，有3個位啦，平時適合3個朋友一齊嚟嘅師兄就開過嚟呢間房啦。咁依家咧入到去呢個南濱部啦，咁佢環境咧都幾新淨喎，睇嚟啱啱裝修完冇幾耐。咁佢啲櫃咧一入嚟就兩邊都有嘅，一左一右咁樣。咁佢呢度 total 有90個櫃，啱先問過。咁然後呢度都係有佢哋嘅毛巾消毒櫃啦。咁啊再睇下呢度係有佢哋嘅手機櫃啦。咁佢相比起福田嘅其他場咧，都比較新淨啊，睇落去。咁啊呢度咧就有佢哋嘅洗手台啦，佢哋嘅公司衫嘅，同埋呢個一次性嘅衣服啊。一次性嘅衫咧就係10蚊嘅啫，咁呢度佢都有寫噶啦。咁公司衫咧就係免費嘅。咁依家南濱部一出到嚟咧，就直行，之後咧就轉右。呢度就係佢哋嘅大堂啦。佢哋個大堂咧都幾舒服㗎，睇落去。跟住然後咧仲有幅竹林畫喺度㗎。咁啊又有部大嘅投影電視啦。咁啊佢哋嘅位置咧都幾多下㗎。咁然後咧，佢仲有啲小食可以俾大家食嘅，同埋啲糖啊、啫喱啊、鮮貝啊，特別呢個鮮貝咧，好似有啲小時候嘅味道啊，仲有啲90後，咁啊，仲有啲馬仔啊，然後佢嘅右手邊咧就係呢啲水果啦。佢嘅種類都幾多下喎，提子啊、青瓜啊、香蕉啊、哈密瓜，咁啊全部都係自做嘅，咁啊自己攞嘅啫。咁啊左右手邊就係佢哋啲飲品啦，咁啊啲種類都幾多嘅，有啲細細支裝㗎啦。咁啊呢度咧仲有啲養生茶喎，咁啊有紅棗啦，同埋呢個羅漢果啊、菊花茶同埋呢個去濕茶。咁啊，適合嗰啲成日捱夜嘅師兄咧，特別好似我咁樣，我陣間咧都要飲多幾杯先，真係。咁啊，呢度一次性嘅杯咧，任你斟嘅。咁呢度咧，大堂啦，咁啊見到有美容師咧，佢啲衣着都幾好睇嘅。啊，你好，贵宾，我是3个7号，很高兴为你服务哦。好的好的。
接下来我给你放松一下啊。哦。你是00后吗，小姐姐？看着好年轻哦。哦，也是很温柔那种哦，应该是。对，说话很好。你的声音就是那种很甜美的那种，就是天生丽质嘛，感觉就是。性格很好。对。就是那种善解人意的那种啊，小鸟依人那种。对。你是哪里人啊？我是广东的。广東，你會說粵語咯，就是咯。我會說粵語啊。你哋粵語標唔標準？我哋攞廣東話交流一下。80%。咁你平時喺度做嘢做咗幾耐啊？今年過嚟啦。咁你中意食唔食得辣㗎，小姐姐你？廣東人好似唔食得辣㗎，就是你能吃辣嗎？廣東人能吃辣還是很少見哦。學的？哦，就是你之前的男朋友就是很難吃辣的。以前沒男朋友自己學的。自己學的。自己學的，認識什麼湖南小姐姐啊？哦。對，跟他們學的。哦，那還是很幸運哦，就是啊，能夠遇到你啊，你係識講廣東話。有陣時啲唔識講普通話嘅師兄咧，就揾你就交流冇問題。跟住然後你性格又咁好，跟住之後你呢啲手法又好專業喎。小姐姐，你看着好年輕哦。也是00後來的。也是00後的。對。做這個累不累啊？做這個？還好。還好。上班嘛。上班。對呀。就是這套衣服都是你平時上班時候會穿的，是吧？對，這算是我們的工衣吧。哦。還是挺好看的哦。你可以站起來幫我看一下你的工衣嗎？你轉個圈看一下。哦，挺好看的哦。那繼續吧。就是我們這個項目是時間是多久的？項目是70分鐘。70分鐘的。對。這小姐姐你好好看啊！你是什麼班的？早班。你是早班，工號是多少3個8。3個8，好的，下次來找你啊。咁我再帶大家睇下佢哋嘅房區啦。咁啊呢度呢，佢 total 係有40幾間房嘅。咁咧，如果平時可能星期6日上嚟過夜呢，啲房源都充足嘅。咁佢哋嘅房區呢，個環境都幾好嘅。咁樣行落去呢，都幾舒服嘅。咁好特別嘅，呢度呢，佢有5間呢啲影音房啊。咁啊，我入去呢，做個大堂項目啦，因為呢度佢會送2個大堂噶嘛。咁啊，做大堂項目嘅同時呢，咁啊仲有電影可以睇嘅。咁呢，就好多電影都可以睇嘅。咁啊坐喺度睇住電影，做下大堂項目呢，都幾舒服。咁咩哪吒啊，嗰啲咩捕風捉影啊，咁樣成間房呢都幾大。呢度有一間又係5個位啦。咁然後呢，入到去呢，佢都有啲香味嘅。咁啊仲有呢啲一次性嘅拖鞋啊，消毒咗嘅。咁啊有個投影儀嘅，咁都幾舒服嘅。咁呢度又有另外一間特色啲嘅房啦，睇落去一入去佢哋個壁畫呢，都幾有呢個中國風喎。咁啊然後呢，見到佢哋張床啊，佢嗰啲枕頭墊啊，同埋嗰啲床嗰啲一次性嗰啲床墊呢，都係一次性嘅，用完就會抌啊。咁然後入邊呢，
我哋嘅呢度就會有支水啦，咁啊有啲價目表啦，咁啊呢度就有得俾你掛衫嘅。我哋間房咧都幾大下嘅，咁啊睇落去咧都幾有氛圍感嘅。仲有咧張床咧都幾腍下嘅。呢度仲有間中式房嘅，由中大項目啦，咁都幾好睇嘅。咁啊兩張單人牀咁樣。咁然後咧呢度入嚟消費咧，佢唔單止送大堂項目啦，仲有呢個免費嘅餐蛋水餃麵咧，可以提供俾各位師兄食嘅。咁我而家咁啱肚餓啦，咁我嗌咗碗啦，咁啊加啲水果。咁啊到時有需要嘅師兄咧，可以嚟呢度嗌啦，去品嚐嘅。咁我本人都好中意食辣椒醬嘅，咁啊呢度有得辣椒醬咧，有得加嘅。咁佢呢度個雞蛋個水餃麵咧，佢係用出前一丁㗎，啱先試咗一啖，咁咧都幾好味嘅，同埋佢煮嗰啲煮到嗰啲麵咧軟硬都係適中嘅。咁然後咧佢呢度江夏站咧1號線、10號線都得㗎。咁你喺呢個福田口岸出嚟咧，嗰個地鐵站咧直接搭10號線，唔使轉車就搭到嚟江夏站。咁啊 A 出口，咁啊 A 出口咧，咁你一出到嚟咧，就轉左嘅，咁啊呢度你一出嚟咁樣行出嚟啦，咁啊轉左之後咧就再向前行啦，咁啊行到去前面紅綠燈嗰個位咧，就轉右啦，跟住之後咧都係幾十米就到噶啦。咁嚟到呢個紅綠燈位置呢度啦，咁啊就轉右，咁啊再一路向前行啦，咁啊再嚟到呢度米釀酒店啦。米釀酒店隔離咧有大個招牌寫住康福養生噶啦，康福養生會所。